各位朋友午安。又一次喺中央圖書館同大家見面啦。咁啊，今日嘅題目呢，就係講下東華三院收藏嘅牌匾同埋對聯。咁啊，大家睇到呢個就係東華嘅正門啦。咁啊，其實東華三院呢，佢哋係收藏咗係大量嘅呢個牌匾同埋對聯嘅。呢個就係佢大堂啦。咁啊，其實呢個大堂呢，大家好多人都未必入過去。咁但係呢個呢，就係一個金碧輝煌嘅地方，入到你發現眼前一亮啊！哇，即係掛咗大量嘅對聯，掛到呢幾乎已經冇空間可以再掛啦。咁裏邊呢，有部分嘅對聯啊或者牌匾呢，係好有悠久嘅歷史，有啲好耐嘅啊，甚至呢，有啲係即係皇帝或者係大總統係即係賜贈嘅，咁非常之珍貴。嗱，呢度咧有兩個都係大總統俾嘅嚇，賜俾東華嘅。咁一陣間咧會逐個同大家講下佢背後嘅故事。咁呢度就係廣華醫院啦。咁當然廣華醫院咧就係佢呢個係原嚟最早廣華醫院嗰個地方。咁啊後尾依家就我諗係後尾變咗係一個文物館啦。咁當然依家就喺度維修緊。咁同埋周圍因為廣華醫院咧係重建啊。就要拆咗之後再起，咁佢依家咧要等真係所有工程完成咗之後，呢個地方先可以重開㗎。咁所以今日咧可以預先俾大家睇一睇裏邊收藏嘅部分嘅牌匾同埋對聯。其實有咩意思咧？咁其實東華三院收藏嘅牌匾對聯啊，係可以咁樣講，我哋好簡潔咁樣叫，其實就係百幾年以嚟嘅善業嘅標記。每一個牌匾背後有個故事，同埋每一個牌匾其實就係記錄咗某一段事，東華做嘅某一件嘅所謂嘅即係慈善嘅事，所以其實係好有意思㗎。其實佢唔單止係代表東華，甚至係代表香港人嘅慈善嘅一種嘅代表嚇，非常有意思嘅一樣嘢。咁啊，當然啦，我哋如果講嘅時候，一定係從呢個牌匾開始講起啦。咁呢個咧就係東華醫院落成嘅時候咧，佢嘅董事局啊，即係以呢個梁安或者我哋叫呢個梁雲漢為代表嘅，佢係當年嘅主席啦。咁另外有兩個首總理，咁另外有一紮總理，總共13個人。咁咧就係佢哋係用一個牌匾，用一個對聯咧，係送咗俾東華，就掛咗喺東華大堂。咁呢個咧就係長期掛喺東華大堂，因為好有象徵意義。因為呢個係東華成立嘅時候，可以講係差唔多係第一副對聯啊。咁所以咧係好有價值。咁啊呢度背後有好多好特別嘅嘢。其實第一行同治11年歲在乜乜乜一路讀落去咧，我諗大部分人睇到一頭霧水，包括我在內。如果唔係我要講呢個 talk 咧，我都唔會走去抄究竟係咩一回事。相當之複雜嘅。其實咧，你可以話複雜得好簡單得。其實咧嗱，同治11年大家知道啦，1872年。另外咧，佢歲在乜乜乜乜嗰度咧，嗰4個字咧，其實就係壬申年，一個係壬，一個係申，壬申年。然之後咧係孟州咧就係呢個正月，然之後咧就係即係谷旦就係一個吉日啦咁樣樣。咁所以其實咧呢個牌匾立嘅時候咧就係同治11年壬申年嘅正月嘅某一個吉日。咁所以就係咁樣樣。咁所以我哋首先搞掂咗呢樣嘢先。跟住佢裏邊有兩句係好有意思嘅。益此地古重荒丘，今忽煙滿丹爐，不知幾許經營，此國稍上吾輩怨嘅，真係好有意思嘅一樣嘢就係呢個地方原來係古重荒丘。咁然之後咧，因為但點會有即係煙滿丹爐啦？咁但係知道佢係個中醫院啦，所以好多煲喺度啦嚇。咁所以咧就好似丹爐咁樣樣喺度煲藥啦。咁啊〜佢哋覺得咧都唔知要點樣去經營先可以即係完成佢哋嘅志願啊！即係嚇咁下句咧就話好彩，因為佢哋已經有呢個醫院
出現呢個醫院之後咧，就好多所謂窮泥病赤咧就可以春回鄉海啦。咁啊，希望咧佢嘅繼承嘅人啊，可以繼承住佢哋呢一種嘅常懷普濟眾生心，即係佢嘅後嚟嘅總理可以繼承住呢種善心，一代一代傳落去。我覺得呢個係非常有意思嘅，同埋掛喺東華大堂咧，可以對後嚟嘅總理係一種嘅鞭策或者係激勵，非常有意思嘅。我哋睇下呢個咧，就係佢嘅所謂倡建總理。倡建總理咧係做咗3年嘅，就由69、70、71。嗱，我哋知道東華醫院咧係以佢嗰個法例啊，即係嗰個呢個華人則例啊，1870年成立，佢當係1870年，但係實際咧佢係去到1872年先正式開嘅。咁啊，倡建總理做咗3屆，69、70、71。咁就係我哋見到啦，呢度即係我哋嘅喺個即係呢個13個人啦。咁包括咗主席梁雲漢，佢係 Gibb Livingstone 嘅買辦。佢隔離嗰個叫李璇，李璇我諗更加容易認識嘅就叫李升，佢就係李升啦。咁我哋去到西營盤嗰度有間李升小學，其實就係李升嘅，佢有8個仔，佢最細嘅仔就叫做李寶春。我諗呢個亦都係唯一大家識嘅仔。當然另外一個仔會叫李紀堂。咁李紀堂就係將成副身家抌晒俾孫中山搞革命，到拉尾要國民黨養佢嘅，都幾慘嘅。佢拉尾佢因為冇晒錢，我諗佢都唔係好識，唔識管錢嘅呢樣人。咁啊好啦，咁啊李升啦。咁另外咧隔離呢個咧係陳貴士，值得同大家講講。呢個係啲咩人嚟嘅咧？咁呢個咧係大家睇到啦，佢都係一個買辦嚟嘅。咁啊，陳貴士咧亦都有一樣嘢係好值得大家留意嘅，佢就係廣州陳家祠捐得最多錢嘅一個。咁我哋諗起陳家祠，大家一定會記得陳家祠嘅非常靚嘅建築物，佢亦都係所謂廣東姓陳嘅合族祠，我哋可以叫一個合族祠嘅方式。佢捐嘅錢好多嘅，咁所以呢個人咧其實係你會睇到當時嘅人喺廣州佢會做慈善啦，香港又會做慈善。咁所以我哋一陣間會講到愛育善堂嘅時候，大家都會睇到即係其實都係同一班人嚟㗎。咁好啦，我哋留意到下邊有個叫高本華，我哋一陣間會再留意睇佢啊。佢係香港一間好大嘅南北行嘅一個即係東主嚇，咁啊即係佢好多名㗎啦嚇。咁一陣間會再講。黃勝咧喺呢度成班人裏邊唯一嘅唔係商人。嗱，我哋知道從呢班人，你會知道裏邊只有黃勝唔係商人，你就知道香港幾乎由開埠開始就係一個商人社會。東華醫院基本就係由商人成立嘅，因為商人嘅好處就係佢哋識理財。我成日講笑，你好似俾我啲咁嘅人去管咧，我就係識花錢嘅啫，我就唔識揾錢嘅。咁所以幾多錢都俾我花晒。咁啊，好啦，我哋睇到呢13個，但係佢嘅倡建協理咧，大家都唔好睇少。呢度有幾個人好值得同大家介紹嘅，包括咧就係一個叫做莫仕揚。莫仕揚咧係佢3代都係買辦，佢自己係Augustine Hurt 瓊記洋行嘅美商，瓊記洋行嘅買辦。佢個仔叫做莫祖全，佢個孫叫做莫幹生，都係太古嘅買辦。咁你諗下香港太古嘅買辦，佢會幾有錢？你可以想象下，即係呢個係同埋佢哋今日去到今日已經係富5代，我諗數唔到香港有咁巴閉有富5代啊！咁所以咁另外咧，大家就留意到咧，就係伍蝶容咧，其實即係伍廷芳嗱。所以有好多時呢啲名咧，西人嚟研究我哋歷史咧，就嗌救命嘅啫。我記得嗰時 Carl Smith 咧就頭都大晒，因為一個人有51個名，淨係梁安都好多個名，即係梁學巢、梁雲漢、梁學巢、梁安，即係淨係一個人3個名，其實仲唔止嘅。咁李升又係好多個名，咁所以就好撈教嚇。咁大家睇到咧就係即係呢個伍廷芳原來有捐錢。咁另外呢個唐茂之係邊個人咧？呢個唐茂之咧就係珠海唐家灣。其實佢係唐廷樞嘅大佬，咁啊佢基本上喺上海發展嘅，咁上海佢發展得非常之好，亦都係
上海廣肇會公所嘅其中一個創辦人啊，咁所以喺上海佢係發展得即係非常之好，而且喺上海咧，佢亦都做咗好多 charity 嘅，好多即係慈善工作。究竟會唔會去同因為東華成立嘅時候，佢亦都捐過東華嘅錢有關係咧？呢個我哋就唔知道啦。咁啊，大家睇到呢13個啊，你睇見佢哋其實梁安咧就係咧，我睇下先啦，睇下得唔得先啊？梁安就係佢嚇，咁呢個就黃勝啦，呢個就係梁安嚇，呢個梁安，呢個就係即係主席啦嚇。大家留意到咧，就係呢度有幅地圖，咁啊大家可能會睇到蒙查查，不過唔緊要。呢幅地圖咧，其實就嗱呢個地圖咧，你要睇到咧，呢度咧係海邊。嗱呢條咧就係海邊，呢條就係皇后大道嚟嘅，即係話完全未填海。嚟到呢度咧就係文咸東街啊，呢個咧 Bonham Strand，同埋呢度已經有上環街市出現咗啦。咁呢度上邊咧就係亦都香港華人人口最密集嘅地方，就係太平山街一帶嘅地方。留意到呢個地方係邊度？呢個就係 Possession Point，就係水坑口。所以東華醫院喺邊度嚟嘅咧？東華醫院就係呢度嚟 ，cemetery。咩叫做古塚方丘？呢個地圖已經講俾你聽係乜嘢叫做古塚方丘啦。原來呢個地方你喺個地圖上面畫咗係佢係一個墳場嚟嘅，或者係一個亂葬崗嚟嘅。咁所以即係大家好清楚啦。呢個相當大嘅呢一片，其實應該東華應該喺呢度附近，喺呢度啊，即係呢度啱啱喺呢個水坑口對上呢個位置嚇，咁所以呢度就印證咗乜嘢叫做古塚方丘嚇。咁呢個就遲一啲啦嚇，咁大家睇到嗰條普仁街，咁啊嗱呢度咧亦都睇到咧就係大家睇到呢度咧就係即係東華醫院啦，呢條普仁街啦，咁呢度咧就係水坑口嗰個。即係所謂英國人最早登陸嗰個地方啊，即係叫做 Possession Point 就係呢度嚟嚇。咁所以你睇到呢度對上，呢度咧就已經起咗東華啦嚇。咁即係呢個即係嚇政府俾咗呢忽地佢，咁然之後咧就起咗呢個地方。跟住同大家介紹另外一個，我諗非常非常重要嘅對聯，呢個咧係即係撰寫同埋寫嘅人咧就係叫黃濤。黃濤係邊個咧？黃濤就係我哋中國近代一個啟蒙思想好重要嘅一個人物，非常重要嘅人物。咁呢個亦都相信佢係喺全世唔知會唔會係唯一嘅一個墨寶啦。因為佢前半生喺上海。佢離開咗香港，大概生活咗廿幾年，然之後又翻咗去上海中路嘅。上海仲有冇佢嘅墨寶留落嚟？我真係唔敢包。但係呢個咧，的確係即係佢喺香港留落嚟嘅非常珍貴嘅一個對聯啊！咁咧，佢係大家寫住啦，長洲黃濤。咁呢個長洲當然就唔係我哋香港嘅長洲啦。呢個長洲就係蘇州嘅另外一個叫法。喺蘇州隔離有個地方叫做吳縣嘅，我哋有時會見到咩蘇州吳縣人，佢就係吳縣人啊。咁但係咧，所以咧就即係10幾歲就去咗上海。去咗上海咧，佢比較特別嘅佢嘅經歷，因為去咗上海咧，一路係跟住基督教嘅傳教士咧係翻譯聖經。咁佢亦都自己入咗教，佢亦都係一個基督徒。咁啊，本來喺上海好好地嘅，咁但係佢唔知點解咧，就竟然牽涉咗入去同太平天國有拉楞，結果就俾朝廷通緝佢，咁啊走咗嚟香港。咁走咗香港之後，佢做咩咧？就一路都係幫李雅各一齊翻譯。今次唔係翻譯聖經啊，翻譯中國嘅經典13經。咁所以佢成世人都做呢啲嘢。咁當然啦，後尾咧佢亦都係好重要，就係成立咗《循環日報》。佢係差唔多我哋中國最早嘅
報人，可以差唔多咁樣講啊。咁大家睇到咧，呢個都唔係咁容易認嘅啲雜誌，我都要揾到我啲即係專家朋友咧，先幫我，即係有部分嘅字唔係咁容易譯嘅。咁佢哋係陽氣發東方，兆先白月報遲禍，到此間就係眼前活景啦。咁你睇到咧就係陽氣就對翻春光啦，咁啊回香海，一個東方一個香海，咁然之後咧起緊四環關痛癢，彼來者誰非世上眾生。咁即係呢個係即係東華嘅成立，亦都係春光回香海啦，亦都唔係淨係四環得益啦。希望咧係來者即係世上嘅人都可以即係得到東華嘅即係嘅幫助咁樣樣咁上下嘅。咁啊，大家留意啦，佢係同南北行係寫嘅呢個對聯，因為南北行嘅人幫佢即係揾佢寫嘅。咁啊，呢度咧就比較清楚啦，因為有次佢哋拆落嚟維修嘅時候咧，我就影咗呢幅相，就比較清楚見到長洲黃濤讚咁樣樣，即係呢幾個字嚇。咁呢度有幾個字比較難認嘅，就係其實呢度首先呢個彼來者誰非，彼來者呢幾個字比較難譯嘅，同埋兆先白月，兆先嗰兩個字都好難譯嘅，我哋以前都譯錯咗。咁啊，另外嚟講，佢除咗係送咗對聯，即係代南北行寫咗對聯俾東華之外，佢亦都係出席咗東華嘅開幕典禮，而且寫咗個叫做創建東華醫院序。由此可以反映咧，其實佢同東華嘅人係比較熟嘅。咁我自己會估計咧，佢應該即係話就話佢同梁安都係熟，但我相信佢最熟嘅應該係黃勝，因為黃勝一路都喺英華書院度做嘢，咁佢自己亦都喺英華書院即係幫手翻譯嘢，所以佢應該同阿黃勝嘅關係會比較密切一啲。咁啊，大家睇到啦，呢個就係佢寫住呢個創建東華醫院序好長嘅，不過呢度只係節錄咗部分嘅一啲嘢。咁佢就話梁君學巢，陳君瑞南就係即係請於當時嚇，咁就即係最後就俾政府俾一啲嗱，呢個前任督憲麥公賜地給弊啊。咁啊，梁學巢就係梁雲漢啦，即係有梁安啦，正話提過啦。咁陳君瑞南就係陳貴士。咁所以咧，佢亦都提到呢兩個，一個咧就係主席，一個咧就係首總理啦，咁樣樣。咁所以會睇到黃濤同呢個即係東華嘅關係咧，係都幾密切嘅。咁啊，就係呢位仁兄啦。我哋係近代啟蒙思想嘅一個好重要嘅人物嚟嘅，因為其實佢最初嚟到香港嘅時候咧，非常之唔習慣，因為佢嚟自即係呢個江浙一帶嘅地方啦，咁嚟到香港即係食嘅嘢又唔夠習慣，講嘅嘢根本佢都唔知香港廣東人講乜鬼嘢話，一句都唔識聽。咁佢就所以咧，你睇到佢啦，地不足遊，人不足語。最初就係咁樣樣，咁就係睇到啲人咧就係個個搶錢嘅，所以香港 Day One 就係搶錢㗎啦。你睇到嚇，而流於禮法根本都唔講禮法嘅，係嘛？即係逐利以治嚇，咁樣即係咁啊！但係話避居者視為世外桃源嚇，咁然之後咧有好多商人啊咁樣樣啦，咁啊財力之盛幾甲越東，咁你睇到即係慢慢佢對呢個地方嘅睇法就開始改變，發現呢個地方啊，即係一個好重要一個商業嘅城市咁樣樣嚇，咁所以係啦，呢個咧就係黃濤啦，咁啊同呢個即係東華醫院嘅呢個關係咁啊，呢個對聯係非常之珍貴嘅。咁亦都係佢亦都係創辦咗《循環日報》啦。咁而且佢亦都係呢個《循環日報》係我哋有個講法係中國最早嘅華資嘅中文報紙嚇，咁所以係好有價值。咁同埋黃濤咧，亦都係喺呢個《循環日報》裏邊咧係寫佢嘅社論。咁啊，亦都喺個社論裏邊咧係講佢嘅即係點樣覺得我哋中國要變法啦、圖強啊、用乜嘢方法啊？咁佢提出咗好多嘅睇法。因為始終佢喺香港生活咗一段好長嘅時期，咁啊佢變咗接觸西方文化係比當時嘅一般人係多好多，咁所以變咗佢咧就係
提出嚟嘅好多變法嘅一啲嘅主張咧，其實對當時嘅影響都相當大嘅，好多人都，所以我哋話佢係一個啟蒙思想嘅好重要嘅，好早已經提出要變法啊，即係比康有為梁啟超仲要早嘅。呢度提到咧就係南北行，咁南北行咧就大家睇到其實呢度有好多個都係南北行嘅人嚟嘅，即係咁你即係就係呢個喺1850-60年代嘅一個即係崛起嘅一班商人。所以東華成立嘅主要係兩股力量，一個係買辦，一個就係南北行。買辦其實呢班買辦大部分嚟自廣州嘅，其實佢哋係繼承咗13行，因為鴉片戰爭之後冇咗南京條約簽咗之後就冇咗13行，13行我以前個壟斷貿易冇咗啦。於是慢慢就出現咗即係啲外國嘅商行，所謂即係 free traders。咁 free traders 佢哋有自己嘅買辦，所以買辦就崛起啦。咁所以買辦就變咗成為一個好強大嘅力量。南北行咧主要嚟講咧就係利用香港嗰個好優越嘅海港同埋我哋嘅好好嘅地理位置，就將內地嘅貨物運到嚟香港再轉運，所以或者將南洋嘅特物產亦都係經過香港運翻去內地，所以香港就係一個轉口港。我轉口貿易，我哋幾乎由開埠開始一路去到韓戰，我哋都係轉口港，一個好重要嘅轉口港。咁而南北行咧就係轉口港裏邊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行業嚇。咁我哋要睇到呢度咧，就係東華咧，佢有一個就係每一年啊所謂盛行年捐啊，即係當年嘅香港，因為中香港最主要嘅行業，佢每一年一個即係一個定額嘅捐款嘅。咁你會發現咧，個長期以嚟咧捐得最多錢嘅都係南北行，直至到20世紀之後就有所改變啦。20世紀之後咧，就係洋行聚理堂，即係買辦嘅嗰個組織，就捐錢開始多過南北行。但係19世紀係南北行捐得最多錢嘅。咁所以咩叫南北行咧？咁呢度亦都係做一個比較簡單嘅介紹啊。咁呢個就係即係你捐佢哋每一年捐1500啊。咁大家睇到當時呢啲，其實南北行裏邊最大嘅應該都係米啦嚇。咁當然即係提到就係高滿華啦，元發行嘅高滿華呢個當然當時係最大嘅一個米商，一個就係元發行。另外一個就係乾泰隆，元發行咧係去到第3代就冧咗啦，即係真係所謂富不過3代，去到第3代就冇咗。咁主要嚟講就係做暹羅嘅米，乾泰隆就神奇啦，到今日仲喺度啊！我諗呢個真係一個奇蹟嚟嘅，可以由19世紀中葉到今日，乾泰隆仲喺度。如果你有機會去到泰國，有機會去遊湄南河嘅話咧，其實喺湄南河曼谷嘅對面敦布里嗰度，你會見到乾泰隆嘅貨倉仲喺度。當然你會適應先得啦。如果唔係你適應，你就唰一聲船就過咗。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唔需要遊船河嘅。你只係坐嗰啲最簡單嗰啲過海嗰啲渡輪嗰啲咧，已經可以見到噶啦嚇。咁所以呢個就係即係當年嘅最有代表性嘅就係呢個高滿華嘅家族啊。呢個咧即係好大嘅一個南北行咁樣。咁呢個亦都係所謂南北行街一帶嘅地方啦，即係永樂街啊、文咸東西街一帶嘅地方。喺呢個地圖上面都睇到啦，呢度幾乎呢度即係去到應該喺上環街市以西嘅地方，即係應該喺呢頭，應該嚟到呢頭啦，呢頭先就係好啦。跟住同大家講嘅咧就係一場即係19世紀我哋中國好大嘅災難。咁呢個災難咧就係個旱災。其實旱災咧係應該講係所有災難裏邊最慘嘅，因為旱災咧就會造成所有種嘅嘢都種唔到。一方面冇水飲，大家知道冇水飲唔掂啦；另一方面咧就係即係會好多莊稼都會死晒。咁所以咧旱災咧就係會係即係死好多人嘅。咁呢一次嘅嗰
光緒4年5年嘅呢個所謂1877、1878年嘅呢次大旱災咧，喺華北一帶嘅地方死咗超過1000萬人。我哋中國係好誇張嘅，因為人口多咧，所以即係嗰個即係一嗰個傷亡嘅數字咧，就即係好誇張。咁呢個當時影響嘅地方又包括山西啦，包括部分嘅河北、部分嘅河南。咁啊，所以咧就係一大嘅地方啊。咁當年咧呢個曾國荃就相當唔夠運嘅，因為啱啱佢打完太平天國冇幾耐，咁啊調咗佢去山西做巡撫。佢幾乎一去到山西做巡撫就發生咗呢一次嘅大旱災。咁呢個咧就係克廣德心咧，就係佢送俾東華嘅一個牌匾，亦都係答謝東華係賑濟呢個即係山西大旱災嘅一個牌匾嚟嘅。咁我哋一陣間會再詳細同大家講呢一場嘅災難咧，其實係朝廷前後係送咗2塊牌匾俾東華。咁呢個係佢曾國荃係以個人名義送嘅，另外一個咧就係朝廷亦都有一塊光緒皇帝御賜嘅牌匾係俾咗東華。咁即係一次災難有2塊牌匾咧，都係即係朝廷送俾東華嘅。咁啊，你睇佢個名就長到不得了㗎啦！我哋中國嗰啲好長嘅啊，即係嗰啲話即係讀到斷唔到氣嗰啲咁樣嘅，即係其實都唔需要嘅，將佢成個 full title 落晒嚟，頭餅頂大要巴閉。咁啊，呢個就係當時最重要嘅地方，就係山西啦。咁我哋要睇到咧，嗱呢個曾國荃啦，咁啊佢就係曾國藩嘅細佬啦。咁啊曾國藩好出名啊，大家唔使諗啊。咁啊佢咧就係做過浙江巡撫，又做過湖北巡撫，咁啊又做過兩廣總督啊。咁啊佢呢個就即係後尾㗎啦，兩廣總督同埋兩江總督就後尾㗎啦。咁呢個咧時候咧，佢咧都喺呢度巡撫，呢度巡撫。咁然之後咧就係去到1877年咧，佢就做到呢個山西嘅巡撫。咁啊呢度有啲嘅即係喺曾國荃嘅全集裏邊咧，佢嘅有啲嘅奏疏裏邊咧，我哋可以睇到好詳細，係關於呢場嘅即係大旱災嘅詳細嘅情況啊。咁啊佢話即係晉省山多水少啦，地瘠民貧啦。咁啊呢個地方根本上係比較窮嘅，山西係比較窮啊，因為佢山區比較多啦，地勢比較高啦，咁啊地方比較貧瘠啦，咁所以要睇到一路咁樣講到即係即係嗰啲呢個春耕又唔掂，即係到秋天又搞唔掂。咁呢個有個好詳細嘅記載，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啊。咁大家睇到啦，就係垂危之命而復，絕草根以為食，剝樹皮以充飢。到拉尾就係食草根食樹皮，咁啊即係你睇到嗰個艱辛嘅情況係非常之慘嘅啊！死於盜途者不知凡幾啊！即係非常之即係個災情係非常之嚴重嘅。咁另外咧，你睇佢一路落去啦，就係嗱個貧年。晉省貧年協收啊，無論富戶、中戶、小康之家，民力非常拮據。本年荒旱成災，饑饉交迫，幸各新商激發天良共請桑枝之難，得以集腋成裘。咁啊，即係啲有錢人要出嚟捐錢啊，咁等等嘅嘢啦，咁樣。咁啊，另外嚟講呢個咧就比較特別嘅，就係當時即係李鴻章咧就揾咗一個叫李提摩太嘅一個基督教傳教士咧，就去到即係睇下嗰度嘅情況係點樣樣。咁呢度咧，你睇到佢咧就講到呢啲即係半天之內見到死屍6具，見約18歲少年2個人扶杖而行，18歲喎。咁啊又即係好似90歲咁樣樣啊，向我行乞。又呢將石泥嘅東西用磨研成細粉出賣，每斤索價啊咁樣樣。咁然之後咧就加樹皮樹根做成大餅，用以充飢。咁啊食咗人咧就會個肚會脹嘅，咁就即係你睇到嘅當時嘅情況非常之慘啊！各類嘅即係呢啲記載都係好詳細記載咗當時嘅慘況係咁樣樣。朝廷咧就責成咗直隸總督李鴻章去處理呢件事。
咁李鴻章咧就第一時間就揾到佢個好友啦嚇。咁啊當時咧就係福建巡撫丁日昌。咁啊丁日昌咧其實就係佢本來就係跟曾國藩嘅，咁後尾咧佢又跟李鴻章。咁李鴻即係之後咧就其實升級升得非常之快。咁然之後最後就去到呢個做到呢個即係福建嘅巡撫。咁但係佢之後就一路病，就翻咗去潮州。咁所以李鴻章話啱啦，你翻到去潮州咧，潮州有好多好有錢嘅商人，你不如係鼓動佢哋去捐錢啦咁樣樣。所以咧就即係你睇到咧就係廣東潮州府地近海濱新商向多好善急公。咁然之後咧就叫佢咧就近咧就咁啊，丁日章就即刻走咗去汕頭喎，因為佢係喺揭陽嘅，咁其實好近嘅啫。咁就去咗汕頭勸捐啊，咁啊然之後啲人咧踴躍從公咁樣樣。呢度提到咧就係呢度咧有兩個人咧，一個咧就係候選知府，一個叫柯震哲啊。咁另外一個就係叫高廷佳，高廷佳即係高滿華。咁所以你會睇到呢兩個人咧，當年都係好踴躍去捐錢。潮州捐咗好多錢嘅啊。咁另外就係除咗去潮州捐錢之外咧，另外咧亦都係即係會係嚟到香港係募捐啦啊。咁啊香港咧亦都係呢度一陣間會提到梁雲漢啦，就係聯絡南洋嘅其他嘅一啲嘅善堂啊、慈善組織啊、會館啊，就去捐錢。咁所以你會睇到呢個可能係東華第一次聯合埋南洋嘅呢啲會館一齊去即係賑災嚇。呢個可以。咁呢度亦都提到咧，連阿軒尼詩啊，英國總督軒尼詩亦都捐咗啲錢嘅嚇。咁啊好多呢啲即係好詳細嘅記載啦。咁啊，你睇到呢個咧就係潮州咧就捐咗20幾萬，香港南洋國埠咧就經過呢個梁雲漢等咧實力勸辦起解3萬餘兩。咁呢度佢哋咧係每個地方捐咗3萬幾。咁啊呢度就係即係將啲嘢咧就拎咗去係啦，運上去點樣去賑災啊等等嘅情況嚇。好多啲咁嘅記載。咁呢個就係軒尼詩啦。咁軒尼詩亦都係可以講係19世嘅時候嘅港督裏邊對華人比較好嘅一個，因為佢自己就唔係英格蘭人，佢係愛爾蘭人。咁大家知道愛爾蘭人咧，其實喺英國咧都係受歧視嘅嚇。咁所以即係佢自己身同感受啦，嚟到呢度睇到呢度嘅華人點樣被歧視，咁所以佢對華人相對好嘅。咁但係因為咁嘅緣故咧，亦都使到香港嗰班嘅英國商人就對佢非常不滿，就話佢冇乜 sense 嘅。咁啊，所以咧就係咁踩佢啊，督佢背脊諸如此類啦。咁啊，所以我哋知道呢條軒尼詩道咧係好遲先出現嘅，其他啲總督一早就又有條路紀念佢噶啦。咁啊，軒尼詩道要灣仔填埋海之後先有條軒尼詩道。咁啊，呢度睇到咧就係咁啊，當年咧就係1877年咧，梁雲漢又做翻呢個主席嚇。咁呢度就成班呢啲當年嘅一啲嘅總理啦。咁留意啦，呢個咧陳煥榮咧就係乾泰隆嘅負責人啦嚇。佢亦都當年嘅東華嘅總理。咁啊，當年呢啲總理就係由每個行業自己推出嚟嘅。即係即係都幾有意思嘅一樣嘢嚇。即係每個行業，譬如你南北行咁，每年你就推一個人出嚟做呢個嘅總理。咁然之後呢班人裏邊咧，呢班總理裏邊就再推一個出嚟做主席啊，係咁樣，即係都幾相當民主嘅一個形式。咁啊，78年咧就莫仕揚啊，其實佢哋全部都係喺度即係重新再做嘅，已經做過㗎啦。1872年就已經係莫仕揚，1878年有做，但係佢做嘅時候咧，第一次咧就係用呢個Augustine Herd 嘅買辦，第二次嘅時候咧就係一個南北行。咁所以你會發現咧，佢哋其實好多私幫生意嘅，即係佢一方面做買辦，二方面自己又可以做南北行，因為佢自己既然做買辦咧，佢就好多嘅可以講係 connection， 即係做生意佢好多嘅網絡。咁啊，乘機自己開埋南北行添，咁啊，於是乎就即係咁樣揾錢好快。咁所以睇見阿黃滔係覺得好啱嘅啊，即係香港人好叻揾錢。
咁啊，因為丁日昌好幫手啦，咁所以你睇見《中國傳》嘅全集裏邊咧，就咁樣提到就係晉省此番災賑，為國下關稅最切最初雜款最多，不欲出處稍間，其為受之心，求之古人都唔多得啊，所以而興之，欽佩感激起伏，明言所能慶災啊，咁所以即係佢就好感激呢個丁日昌喺呢個捐款嗰度嘅積極啦。咁另外咧，跟住就開始有所謂嘅即係要論功行賞啦。論功行賞咧，你就會睇到咧就係呢度睇到咧就提到東華善堂啊，睇到東華，佢話呢個咧就係如果係上海嘅果肉上海嘅果肉善堂咧，同埋廣東嘅東華善堂咧，就浙江湖州人嘅善堂等等啦。於江蘇呢山東等處，今年直隸河間、山西、河南等處被災均各捐集巨款，分頭製帳，總計不下52萬，均屬好義急功。咁然之後咧就係話佢哋尊崇關帝神靈，咁所以咧就要呢個南書房嘅翰林咧就公書匾額，就交俾李鴻章，就分發各地。咁呢個咧就係即係呢一個牌匾啦，神威普佑。咁啊，神威普佑咧就一直都係掛咗喺文武廟嗰度嘅。咁啊，但係咧就近年嚟咧，因為文武廟香火非常鼎盛，所以好多煙火咧分到佢咧就由金色就變咗第二樣顏色啦。所以我哋即係我哋嘅 conservator 就覺得 conservator 覺得應該咁樣唔得嘅喎，咁樣咁所以一方面佢哋嚟個博物館擺啦，咁亦都係幫佢維修過一番。咁依家咧就應該係即係係咪去咗歷史博物館啊？好似係借咗俾歷史博物館，將來咧會係喺可能12月度開嘅新嘅香港故事裏邊，大家就會睇到神威普佑金碧輝煌呢個再次出現啦咁即係呢個要等到即係可能12月啦，真係唔好亂咁噏啦，即係都係估嘅啫估嘅啫。咁另外咧，除咗呢個之外咧，另外咧就係去到光緒9年啦咁另外咧呢個咧就係到咧係呢個河北一帶咧水災啦，所以我哋即係幾乎咧每一年咧嗰個年代咧好慘嘅，即係唔係旱就係水災，咁唔係南方就係北方噶啦，咁所以你睇呢度咧就即係水災。咁呢個水災咧就今次就係主要就係你睇到直隸即係河北一帶啦。咁當時咧就負責賑災嘅咧就係李鴻章啊、畢道遠周家美呢幾個人啦。咁所以咧咁又係東華又去賑災啦。咁呢個咧係1883年1883年。咁然之後咧就係睇到呢個又係講有一大輪嘅。即係落雨點樣即係水浸等等，咁呢度提到呢個幾個人嘅，咁於是乎咧，最後又有塊牌匾送俾東華，呢個咧係李鴻章，連埋咧係幾個人嘅。大家留意一樣嘢咧，我哋睇呢啲牌匾咧就唔係由左至右或者右至左嘅，通常咧係咁樣睇嘅。個排列嘅方法咧，應該第一個係呢個，第二係呢個，第三係呢個，第四係呢個，明唔明啊？唔係1、2、3、4或者1、2、3、4嘅，而係一定第一個、第二個、第三個、第四個就係咁樣樣。咁所以咧就係排頭位嘅當然係直隸總督一等肅偉伯李鴻章啦，呢個就係李鴻章啦。咁呢個禮部尚書啦就係順天府尹，即係呢個畢縣咁然之後呢個咧就第三個咧就係呢個山東巡撫部院，呢個似乎係即係識打嘅，所以係巴圖魯。巴圖魯係咩回事咧？好簡單嘅，巴圖魯就係勇士。呢個亦都係烏蘭巴托嘅巴托個字。烏蘭巴托係紅色嘅英雄，所以呢個巴托亦都係英雄。所以即係你知呢個字係蒙古文嚟嘅，所以就係咁樣樣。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哇李鴻章，所以
你諗下，有皇帝送嘅嘢，李鴻章送嘅，有曾國荃送嘅。其實整個你如果讀中國近代史，呢啲都係響當當嘅人物。李鴻章不得了，即係李鴻章，大家知道佢係即係去到晚清嘅時候，權力最大嘅一個人。當然亦都孭話孭得最多嘅。即係其實我哋睇歷史咧，我哋如果你將自己擺喺佢個位度咧，即係我覺得係咁樣去公道一啲，唔好動輒話人哋咩漢奸啊或者賣國啊。講就好容易啊，我俾你去做啊。其實佢真係佢你即係你甲午戰爭之後，你簽嗰個馬關條約，其實佢已經炒咗魷魚噶啦，係要逼佢翻出嚟，又要逼佢出嚟，要去日本度，即係去簽一條咁嘅條約，仲要俾人哋掹咗一槍，仲好彩掹咗一槍咗之後咧，咁啊日本嗰啲冇咁苛刻啊，嗰啲條款啊。咁另外到呢個即係八國聯軍之役，又係佢啊東南互保同佢冇關係，結果呢個列強又要捉李鴻章出嚟先至簽嗰個辛丑條約，咁所以佢簽埋好多啲咁樣嘅條約咧，其實都係身不由己啊。咁所以唔緊要啦，呢個好嘢，呢個係送俾東華嘅。咁呢個咧就係直隸總督嚇，即係寫住見義勇為，所以好有意思嘅。大家即係我諗係讀歷史嘅人咧，知道原來香港居然係有曾國荃有李鴻章嘅牌匾。啊！呢度又另外一單啊，所以即係呢度咧又輪到廣東啦。呢度廣東咧就係水浸啦。咁啊水浸之後咧又浸到七彩啦。咁你睇到咧就係好啦。咁啊又要嘉獎咯喎。呢個點嘉獎？頒給匾額全指嘉獎。咁香港東華醫院呢個集款助進士同一體寄居查明個醫院咧係崇治神農氏嘅，咁所以咧就頒發匾額一方，咁啊轉俾呢個即係東華醫院。咁呢個咧就係其實呢個神係邊個嚟嘅？呢個就係張之洞嚟嘅。張之洞當時係兩廣總督，所以呢個牌匾咧就出現咗啲風波嘅。呢個係點樣嘅風波咧？咁因為呢塊牌匾送到嚟嘅時候咧，香港政府突然間發現嚇乜原來你哋有皇帝俾嘅牌匾㗎，再 check 一 check 嚇，原來之前已經有一塊㗎啦，點嚟㗎？咁啊，其實英國政府嘅關切點係邊度嚟咧？就係覺得喂，你香港即係起碼佢認為啦嚇，香港已經係一個英國殖民地啦。如果中國政府朝廷要將一塊牌匾交俾香港東華咧，正確嘅做法係點啊？應該係由朝廷交俾駐北京嘅英國公使館，由嗰邊傳嚟香港，明唔明啊？即係佢哋認為呢個渠道先係正確嘅。咁呢個牌匾點樣傳落嚟嘅咧？相當得意嘅。就係一路去到兩廣總督，再傳俾新安縣，新安縣咧再交俾一個呢位仁兄，呢位仁兄叫做何坤山，再交過嚟嘅。何坤山係邊個嚟？何坤山係做過東華嘅主席嘅，咁但係佢嗰陣時咧，何坤山已經唔係東華主席噶啦。咁但係佢同張之洞係好 friend 嘅，佢同張之洞。咁得意嘅，呢邊又有響聲，嗰邊又好似立體聲咁。嗱，呢個何坤山咧睇嘅好有型嘅，咁所以即係依家有人研究緊佢啦，因為阿冼玉兒對佢非常有興趣。佢係英華書院，所以識英文，跟住去咗澳洲發展，娶咗個西婦，即係鬼婆啦。咁收尾就離咗婚嘅。咁啊呢個人咧就點解大家會對佢咁有興趣咧？佢嘅思想係超前嘅。喺嗰個年代，佢已經係搞水、食水、搞開礦，
咁我點樣開礦咧？咁因為張之洞咧好鼓勵，突然間好鼓勵即係民間開礦啊。咁所以何君山就發現揾人走去大嶼山 check 完一輪，發現梅窩有銀礦，所以佢咧就即係集資啊，唔係完全佢嘅錢嚟嘅。我諗啊，李升有份嘅，因為李升出席咗嗰個儀式嘅。於是乎就開採梅窩，就所以變咗銀礦灣 Silver Mine Bay。咁啊，呢次亦都係佢可以咁多次佢最失敗嘅一次。佢本來揾英國專家 check 過晒咧，嗰度應該好掂嘅，即係好豐富嘅銀嘅礦。點不知開採完，即係揾到最好嘅機器，揾英國最好嘅機器，揾埋專家嚟開完一輪之後，發現原來冇嘢嘅。咁所以呢個就係今日嘅銀礦灣嘅銀礦洞。大家下次去銀礦洞，記住何君山就得啦，就係佢搞出嚟嘅呢樣嘢。咁但係即係你睇見佢嗰個時候，佢又會識整電啊、整水啊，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嘢。嗰個年代係冇人識嘅，咁佢會識整呢啲嘢。所以係一個好醒目嘅人，咁亦都係一間我唔記得係咪聯泰定乜嘢一間保險公司，即係嗰年代佢已經識搞保險公司，即係外國嘅一種新嘅理念，搞保險公司，佢已經搞咗間保險公司，仲係可以嗰間保險公司係李升嘅錢，係佢做經理，然之後咧就係當時係成為呢個香港 Chamber of Commerce 嘅 member。係第一個華資公司可以成為香港嘅呢個Chamber of Commerce 嘅一個 member， 呢個真係唔簡單嘅一樣嘢。咁所以呢個人係好叻㗎。咁佢同阿張之洞好熟㗎。咁所以，但係佢嗰個即係牌匾力落嚟嗰個嘅渠道就唔咁正規。咁所以香港政府就即係其實整個英國政府都覺得有問題嘅。咁就係所以呢個咧有少少即係所以睇到咧。呢個萬物咸利啊！大家睇到呢個就係即係另外一個咁多聲嘅今日，即係會有音樂聽啊！咁啊，所以呢個又係睇下東華第二個牌匾啦，繼神威保佑之外，另外一個萬物咸利。咁呢次佢哋朝廷知道原來東華係拜神農氏嘅啊，咁所以咧都係萬物咸利啦咁樣樣嚇就係咁樣樣，咁所以兩塊牌匾，所以呢啲就係非常之威水嘅嘢嚟嘅。咁啊呢塊咧就好有趣嘅，呢塊牌匾咧係好有趣，個故事好玩嘅。呢個咧叫可以療機。咁啊，東華醫院大監，醫院本以療人之病，今並療人之機矣。嚇，醫院本來療人嘅病嘅啫，點解你班人哋嘅機嚇，即係呢個饑荒你都去醫咧？咁啊療人之機，所以咧。個牌匾就寫住可以療機。咁啊有趣就係邊個送出嚟嘅咧？咁好有趣。威海衛裏邊嘅賑濟會個總會長叫欽差大臣駱，呢個人咧好有趣。呢個係邊個嚟嘅？呢個就係洛克道嘅洛克Lockhart Sir Stephen Lockhart。咁啊，其實係。即係佢當時就係呢個威海衛嘅行政長官啊！大家留意下，嗰個唔係總督嚟嘅，嗰個位係行政長官。咁啊，佢當時咧就係山東一帶又係大災難，咁啊，佢就諗到絕招啦。即係因為佢當時喺香港係做過華文政務司，又做過副政司，咁然之後咧就調咗去。啱啱開嘅威海衛1899年嘅就同新界一齊係租借俾英國嘅啊，咁啊就一方面係我哋香港嘅新界啦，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山東嘅威海衛呢個地方。我哋今日叫做威海，以前就叫做威海衛，其實一個衛所嚟嘅，明朝一個衛所嚟嘅。咁啊就係呢個地方啊，咁大家睇到啦，咁就喺呢個山東嘅個 tip 嗰度。咁呢個地方亦都係北洋海軍北洋水師嘅總部，因為有個島嘅叫做劉公島，就係北洋水師嘅總部。咁呢個亦都係威海衛比較重要嘅地方啊。咁啊呢個地方咧，英國人喺1899年開咗埠之後咧，
就去到1931年就俾翻中國嘅，因為佢發現呢個地方係廢嘅。點解廢嘅咧？其實好簡單嘅，本來唔係咁廢。德國人攞咗青島，跟住起咗條膠濟鐵路，由青島通咗去濟南，即刻呢個地方就玩完啦，明唔明啊？因為青島第一佢係一個好靚嘅海港，第二德國佬喺度搏命花好多錢去經營。咁啊，因為呢個係德國人喺全中國唯一嘅一個即係租借地，所以係即係不計工本。咁另外嚟講咧，最緊要就佢馬上起條鐵路通咗去濟南，通咗去濟南就已經可以通去上海、通去北京，即係話佢打通晒。打通晒之後咧，其實威海一來佢個位置比較偏，冇鐵路，所以係廢嘅。所以佢1931年就已經送翻俾中國啦。佢前後只得2個人做過佢嘅行政長官嘅啫，第一個係洛克，第二個係莊士敦，即係做過溥儀嘅英文老師嗰個叫做 Johnston。呢個人亦都係嚟自香港嘅，香港亦都做過官嘅，不過就應該唔係太高級。咁啊，香港做過官，咁然之後咧又去咗調咗去威海。咁啊，呢次發生咩事咧？咁大家又睇啦，哇！真係多災難啊！山東此次旱災赤地千里，數百年所未有。濟南東臨一帶避災區域計30-40年，空荒饑饉，果粒無收，草木生足，餐食殆盡，哀鴻遍野，馬兒熟女。哇！你睇見真係慘到不得了，即係其實一次好大嘅災荒嚟嘅山東。其實就唔止山東㗎，我哋會發現其實唔止山東，不過因為山東咧有洛克喺樹咧，佢喺威海咧，佢就走嚟揾東華，因為東華佢以前當然好熟啦，所以就揾東華嚟到即係籌款咁解。咁大家睇到啦，呢個咧就係山東近代災荒史裏邊有段咁嘅記載啊，就係呢個記載住呢段歷史。咁啊，呢個咧就係呢個 Shanna Ellie 咧就係寫咗本書咧叫做 Thistle and Bamboo。Thistle 係咩咧 ？Thistle 就係芥花，就係代表咩咧？代表 Scotland。咁 Bamboo 就代表 China。咁所以呢本書就係講，因為其實無論係洛克以至到後尾嘅 Johnston 都係蘇格蘭人。咁所以佢呢個咧就係 Thistle and Bamboo。咁就講嘅 Stewart 嘅 James Stewart Lockhart 個 Lockhart 嘅。咁你睇見咧就係1920 tragedy struck North China。咁然之後 crops fail and estimate of 10萬嘅 people in the territory were in need of food. Stewart Lockhart used his influence among the Chinese of the South to raise money for the famine relief, eventually securing a respectable 6萬幾 by this method and using the money to purchase grain import from 大連. The grain supplies did much to stave off the worst of the starvation, but the situation was still sufficiently serious for Stewart Lockhart to have to request further funds from the Colonial Office in the spring of 1920。即係佢除咗東華幫佢籌嘅錢之外，仲未夠，最後佢都要攤大手板問殖民地部攞錢。咁呢個咧就係香港當時幫佢轉達呢樣嘢嘅。呢個就係電報啊！呢個就係電報，當時咧批係即係其實香港係撥錢俾佢，然之後咧就要向殖民地部咧就係單一聲話，原來我哋有啲錢咧撥咗去威海係賑災嘅咁樣樣。咁啊，洛克咧做嗰啲咩嘢咧？咁洛克喺香港有一樣嘢係好特別嘅，就係大家知道啦，1898年中英雙方簽咗《展開香港界址專條》，咁啊要所謂即係劃界嘅。咁啊劃界之前咧，香港政府咧當時嘅總督咧就責成洛克，要佢喺一個好短嘅時間做一個 report。咁呢個 report 咧，我都唔知洛克點樣做出嚟嘅，12日寫出嚟，叫 Lockhart Report。大家如果上網睇下呢個 Lockhart Report 咧，係不可思議嘅。佢竟然可以將新界每一條村有幾多人口，究竟係本地客家或者係學佬，寫到清清楚楚，有冇錯唔知。咁反正好難得喺一個咁短嘅時間做咗 Lockhart Report。其實洛克最出名嘅就係 Lockhart Report。
咁啊真係好犀利嘅，即係好短嘅時間做咗呢個，即係英國人未接收新界之前，先係揾佢做咗一個 report，知道晒新界，摸清晒新界嘅農村嘅情況，咁所以佢就做咗呢樣嘢嚇。咁啊，所以你睇見佢就同呢個中方官員商討啦嚇，1899年啦嚇。咁啊呢個咧好有趣啊，呢個係我偷影嘅。上個禮拜歷史博物館佢哋做緊呢個香港故事展覽。咁啊，我偷影咗呢段嘢。咁呢個係香港嘅香港啲華人咧，從來都係咁噶啦，就係我哋係相當識擦鞋嘅。即係無論係高官走嘅港督啊，更加巴閉啦，梗係要送啲嘢俾佢，就寫一大段嘢，點樣係頌揚佢嘅恩德啊等等。呢度咧就好呢個個人咧就係供奉輔政司駱大人，榮作威海衛大臣。但其實陰公佢平調嘅啫，佢唔係升級嘅。咁啊，洛克以為佢調去威海冇幾耐就可以跟住就榮升㗎啦。咁點不知佢喺個職位做到退休。咁我哋講笑，佢應該係得罪咗倫敦 head office 某啲人，所以冇級升，即係平調去威海啫。咁所以佢啊呢度就係講佢點樣調去威海啊，以為佢係升級啦咁樣樣啊，原來唔係。咁啊佢咧就呢個就係洛克啦。佢去到山東之後咧，又好過癮喎。佢就係搏命推崇儒家。咁啊走去咗去曲阜咧，就見咗呢個即係係曲阜嘅孔廟啊。咁然之後咧就呢個就係佢威海嘅總督府。我喺10幾年前去嘅時候仲喺度呢個總督府，依家唔知啊。不過依家威海已經真係哇！即係最近去嚟咧，就發現真係嚇死啊！即係我諗冇人會認得過佢嘅威海，成個面目全非，成個變講現代化大城市。即係內地就真係好厲害呢個時期。咁你睇見佢呢個咧就係喺曲阜孔廟啊，即係見到呢個可能係孔子唔知第幾一代傳人咁之類嘢啦。咁佢又好中意揾啲咁嘅，即係佢同啲華人保持良好關係咧，就唯有係即係投其所好。咁所以就一味尊孔喺威海衛咁樣樣。咁啊跟住咧就係有一集咧就係喺廣東賑災嘅一啲嘅牌匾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叫楊儀啊，呢個人係茂名人。咁啊楊儀所捐嘅一個牌匾，咁就係同當時嘅高州嘅一個機緊啊鎮即係有關係嘅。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佢用自己嘅名義係送咗一個。咁另外咧就係當時嘅地方官員亦都有另外一個嘅，依家我哋會見到呢度有一紮係幾莫名其妙嘅名嘅，就係叫國羅學啊。有冇人知道咩叫國羅學啊？呢樣嘢幾刁鑽嘅，因為原來國羅咧就係喺清朝嘅宗室裏邊，唔係直，即係唔係最點講咧？唔係最直係嗰班，即係稍為次一啲嘅，即係唔係愛新覺羅咧，起碼唔係嗰啲，就係稍為次一啲嘅。咁啊會有啲學校俾佢哋嘅，咁所以呢個人咧就係即係可能喺度做校長定唔知做乜鬼嘢。咁啊楊儀有啲名氣嘅，因為我哋呢個咧又係災情啊，大家好多呢啲咁嘅災情。咁呢啲可能喺元志嗰度嚟嘅，咁就講到即係茂名一帶啦。咁啊其實最近有幾個颱風都喺呢度附近登陸嘅，喺茂名啊附近、湛江附近登陸嘅。咁啊呢度咧就係清代粵人傳裏邊亦都有提到呢個楊儀咧，就係即係又進士嚟嘅，唔係簡單嘅嚇。又學咩庶吉士啊，又等等，呢個人都有啲名氣。咁當然啦，另外咧就係樂善好施，亦都係因為同一件事啦，就係高郡基謙成災啊！呢個就係當時嘅高州府嘅知府蕭炳坤送嘅，就樂善好施。所以係同一個災荒，就係兩個牌匾，一個係楊儀，佢自己係以鄉人同鄉嘅身份送嘅，另外一個咧就係當地嘅官員送嘅樂善好施啊。咁所以呢類嘅牌匾東話就非常之多嘅，即係主要嚟講係即係賑災。
所以你會睇到東華其實嗰個即係唔單止喺本地賑災咧，喺內地賑災嘅歷史都係好耐。每一個牌片就記錄咗每一次嘅賑災。呢個有意思嘅，呢個咧亦都係即係東華好早嘅一個牌片啦。咁就叫做惠州海外祭愛玉善堂送俾佢嘅。咁啊，其實呢個好早嘅愛玉善堂，其實只係遲過東華1年到開㗎啦。即係其實3間東華、愛玉善堂、鏡湖醫院、澳門鏡湖，其實都係1870、71、72咁上下，即係呢個時候開嘅。咁當然愛玉善堂同東華嘅合作就非常之多嘅嚇，咁睇到。咁咪當香港係海外添啦，已經。咁點解你會關係咁密切咧？其實一方面嚟講咧，就係其實佢哋好多重疊嘅，佢哋嗰啲嘅所謂手勢。咁你睇見呢度啦，陳美陽啊、陳桂士啊、梁學策，即係梁雲漢咁，所以即係愛玉堂佢個創辦嘅時候嘅嗰班人，其實同東華都係有部分係重疊嘅。另外你睇下呢啲咧，你睇下呢啲啊李星啊、盧庚陽啊，又係呢啲咁嘅人啊，咁所以愛玉善堂，所以之間佢哋嘅合作係非常之多嘅。咁嗱呢一次咧就係佢哋一齊去賑災啦，就係去清遠賑災。青邑慘被水災啊，餓殍在途，何蒙貴院協同愛玉堂來清助賑。咁請活饑民12萬人，起死回生之恩如同再造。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佢同愛玉善堂一齊去賑災㗎。咁呢個咧所以德起瘡痍1878年啊。咁你睇到咧就係當年嘅總理咧就係莫斯養啊，正話提過啦，佢1878年係再造嘅。咁呢個地圖你睇到咧，呢度睇到縣志啦，清遠縣志裏邊亦都睇到嘅。呢度咧又係水災啊，咁然之後咧就係跟住又旱災，跟住有蝗蟲，乜都齊嘅，即係你數得出都有齊晒。咁隨本邑勸捐得款12000餘兩，其餘係香港東華醫院同埋省城嘅愛玉堂撥米前來。咁所以咧就係即係東華同埋呢個愛玉善堂一齊咧就去賑災嘅。咁你睇到呢個當時嘅兩廣總督就係劉坤一啦。咁亦都提到啦，光緒3年4年呢個石圍，其實咧呢個清遠嗰度咧係好易水災嘅，因為清遠嗰個位置咧就係北江同西江喺嗰度差唔多係嗰度即係交接，然之後一齊咁樣流落嚟，咁所以嗰個地方如果係西江或者北江上游落大雨咧，其實去到嗰度咧逼埋一度咧就一定浸㗎啦，清遠就一定水浸嘅，咁所以即係幾乎上佢個先天性咧好容易水浸。咁所以咧就另外嚟講啦，就係方便醫院啦。咁方便醫院同東華嘅關係當然好密切啦。咁大家留意一樣嘢咧，其實由晚清到民國咧初年嘅時候咧，特別係由民初一路去到1931年，去到陳濟棠嘅時代先稍為安穩一啲。之前咧其實廣東咧係幾乎無政府狀態，一係有好多軍閥都係你打我，我打你；一係咧就孫中山3次喺度建立政權。咁除咗最後嗰次之後咧，頭2次咧，第一次就俾軍閥恰，第二次就俾陳炯明趕走咗。咁所以其實嗰個所謂大元帥府嗰個即係佢哋話嗰個命令咧，根本係即係幾乎出唔到廣州市咁滯嘅，即係廣州出外出邊嗰啲冇王管嘅。咁所以當年嚟講，其實就係香港嘅東華醫院同廣州嘅善堂一齊合作。好多嘅工作，賑災嘅工作都係佢哋做嘅，即係話如果唔係有呢兩地嘅慈善機構大家攜手合作嘅話咧，廣東嘅人會更加慘。咁所以我哋唔可以忽視咗呢樣嘢啊！我早排喺廣州講 talk 嘅時候，我都好強調呢樣嘢，就係喺個近乎無政府狀態裏邊，兩邊嘅人就係因為佢哋好多時啲慈善機構都重疊嘅，嗰啲嘅即係負責人都重疊嘅。嘅關係好密切，大家就攜手一齊去救去賑災，咁所以呢個咧係好值得留意嘅。咁方便醫院咧有咩幫手咧？咁方便醫院咧就嗱，你睇下
哦，呢個仲誇張嗱，佢遲嘅1899年先成立嘅，但係你睇下圈住呢啲全部都係同東華重疊嘅人，佢另外仲加上有間叫東華醫院添。咁你睇見佢哋嘅關係好密切啦。咁佢哋主要嚟講咧就係腳，即係呢個所謂腳病啊、腳氣病啊。腳氣病嗰年代咧係好多人都患上咗腳氣病。咁啊，腳氣病係一個好慢性嘅病，所以咧如果你個醫院裏邊成紮腳氣病咧，咁你就醫唔到其他人噶啦，因為佢哋即係好難先好嘅。咁所以東華咧就諗咗絕招啦，將呢班人送咗翻去方面醫院。咁佢哋覺得咧換下地方咧水土咧係會有幫助嘅，換下水土會好啲嘅。咁所以咩據説話好啲，去咗方面醫院又好啲。咁佢寧願咧係俾錢俾方面醫院，就方面醫院去醫佢呢班人啊咁樣樣。咁所以咧就係即係方面醫院就主要係合作好多係呢啲所謂腳病、腳氣病。咁啊東華咧就會係俾埋錢佢哋嘅。咁你睇見咧呢啲咧就係全部都係哇好多書信都係提到呢樣嘢啦，有幾多名安置又旁身啊，咁啊出院嘅時候咧要俾埋又要俾錢佢嘅，即係我覺得真係好細心啊！出咗院之後仲要驚佢冇錢，又要俾少少錢佢等等。咁呢個就同方面醫院嘅合作啦，咁樣樣。咁另外咧，我哋睇下咧就係廣華醫院啦。咁廣華醫院咧就其實係即係佢係九龍嘅一間醫院啦。咁亦都因為東華佢就喺香港島啦，咁但係九龍冇啊嘛，咁所以去到20世紀初嘅時候咧，九龍嘅人口亦都開始多啦。咁啊加上新界亦都納咗入去管治，咁所以佢哋覺得需要喺九龍要開一間華人嘅醫院啦，即係話除咗係東華喺香港島之外，需要有一間喺九龍嘅醫院。咁呢個咧就係終於喺1911年落成嘅，就係廣華醫院啦。咁啊呢個咧就係1911年嘅廣華開幕。廣華醫院係1911年10月9號啊，新曆10月9號係開幕嘅。呢個日子係個好特別嘅日子。咁大家知道啦，第二日就係武昌起義啦。佢啱啱武昌起義嘅前夕係開幕嘅。咁啊，當年嘅東華嘅主席係邊個咧？就係呢位仁兄啊！你睇佢一樣好鬼高大嘅，咁佢個名就叫做陳啟明。陳啟明係個名係十足嘅 Chinese， 但係其實佢係歐亞混血兒嚟㗎。咁佢嘅正式嘅名叫做泰臣。大隻呢幾位大隻。咁你睇見阿何啟喺度啦。何金堂喺邊度走去邊啊？我正話見到佢喺度，何金堂喺度嚇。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何啟咧，其實就好少牽涉就東華嘅，因為佢係一個西醫啦，咁所以始終對於中醫咧佢都係有啲保留。咁但係因為廣華一開始就已經有西醫啦，咁所以佢亦都係籌劃廣華一個好重要嘅人物啊！呢個就係何啟。呢個即係今日嘅嗰個文物館啦，就係其實最初嘅時候就係呢座嘢嚟嘅嚇。好，我哋講下呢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對牌匾。大家仲咁睇完呢個牌匾有咩感覺？你覺得呢個牌匾應該掛喺邊度咧？即係我諗咧，係中山陵啊，差唔多。大家睇到佢係岷蒼泥火熱水深啊！即係睇到當年嘅老百姓已經處喺一個火熱水深嘅程度，仲要喚起我哋嘅國魂喎，起400兆同胞，嗰就400兆嘅同胞，當時係已經係病入膏肓，係嘛？然之後要合中愛良醫妙藥，掌軍佛手，呢個軍係邊個嚟嘅咧？請20幾個世界尋柯，哇！呢個咁嘅對聯個氣魄真係不得了。呢個絕對唔係普通人可以寫出嚟。你話
陳百鵬寫嘅，我真係唔敢包係佢啦。咁但係即係當然我唔能夠完全否認係佢啦，因為一個普通嘅商人寫唔到咁嘅嘢出嚟嘅，即係我係估嘅啫，但係我相信都即係都近磅嘅，因為你睇到呢個成個係一種革命嘅一種氣概喺出嚟嘅。一方面睇到當時嘅老百姓已經係好慘，所以我要救佢哋嚇，要起400條嘅同胞嘅痼疾。咁呢個真係非常之，即係我每一次睇呢個對聯都覺得非常了不起嘅，即係一種革命嘅氣概喺處。咁我哋個以為係邊個寫嘅咧？咁我認為係佢寫嘅，歐鳳慈寫嘅。點解歐鳳慈寫嘅？因為歐鳳慈係當年廣華醫院嘅司理。好奇怪，東華廣華已經請咗另外一個人做司理㗎啦。香港政府突然間下令，你炒咗個人，即刻請佢係 covering， 佢成個 process 係 covering 嘅，即係請咗佢入嚟之後，再重新做翻嗰個請嘅程序。哇！呢樣嘢係非常之特別嘅一樣嘢。點解政府要咁做我都唔知，但係香港政府係好神奇地叫廣華原先請嗰個唔該你請佢走，要廣華請佢，請歐鳳慈出嚟。咁歐鳳慈係咩人咧？咁歐鳳慈係孫中山嘅老師。我哋睇下羅香林呢個寫法啦。國父喺1883年冬初抵香港，咁咧就係師事倫敦會嘅教友嘅，即係佢喺夏威夷翻嚟啦。咁就跟呢個當時跟呢個倫敦會嘅教友歐鳳慈以補習國文，因為其實歐鳳慈係佢中文老師嚟嘅。嗱，孫中山先生其實基本上佢係讀英文嘅，因為佢喺夏威夷讀英文，翻嚟香港又讀英文。咁佢係覺得即係要收補習中文，好似依家啲人喺度補習中文咁。咁啊，由歐氏介紹公理會啱啱嚟到香港嘅喜嘉理牧師相識，咁佢就由喜嘉理牧師幫佢咧係受洗嘅，就喺咩喺 Bridge Street 卑利遮士街公理會，就係今日嘅新聞博覽館。咁孫中山就住喺嗰度嘅。咁啊，然之後禮名白日新，別字日先，就係歐氏所代矣。所以孫中山孫日先嘅名係歐鳳慈改嘅。咁你會睇到佢兩者之間嘅關係非常之密切啦。另外咧，歐氏復介紹國父與禮賢會嘅黃旭初牧師相交。黃旭初係邊個啊？黃旭初就係黃寵惠嘅爸爸，佢亦都係可以講係基督教嘅一個元老咧。因為佢個爸爸叫做黃元森，寫咗本叫做《聖教東來考》，呢個應該係最早嘅基督徒嚟㗎啦，香港最早嘅基督徒。咁所以佢係一個基督徒嘅一個 family。咁啊，黃旭初嘅個思想都係好即係有革命思想嘅。其實因為孫中山當年喺西醫學院讀書嘅時候，就成日走去揾黃旭初傾偈嘅，所以其實呢班人可能對佢嘅思想都有影響嚇。咁啊所以你睇到咧就係即係呢個就係歐鳳慈。歐鳳慈咧係中文水平好高啦，咁而且佢又曾經去過德國教中文嘅嚇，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佢既然係東華嘅司理咧，好可能係代當時嘅總理咧係即係寫就呢一篇嘅咁樣嘅對聯。我覺得呢個對聯真係唔簡單嘅，非常厚嘅國革命嘅思想喺裏邊嚇。咁啊，另外你睇到咧就係大家知道啦。孫中山咧就曾經喺倫敦嗰度咧，佢因為佢到倫敦，佢就住喺一個叫 Grace Inn 嘅地方。佢每日咧就會去探佢個老師康德黎嘅。康德黎嗰時已經翻咗英國啦，即係西醫書院已經執咗笠啦，冇咗啦。咁啊，佢日日去探佢個老師，個老師就住喺 Portland Place 嘅。咁啊，每日咧都會經過中國大使館嘅。咁佢有一日咧就俾人捉咗入去。咁啊，有啲人就話佢自己行入去，有各類講法都有啦嚇。即係其實好難講嘅呢樣嘢，即係我覺得真係好難講。佢自己行入去，預先通知咗老師，救佢出嚟，唔知真係唔知，因為政治人物做嘅嘢，往往我哋冇辦法想像嘅，唔係咁簡單嘅一回事。咁當然依家正規嘅講法就係佢日日行過，最後就俾即係佢個樣就俾人發現咗，因為佢原先係梳辮噶嘛。咁啊，香港第一次喺1895年失敗咗之後，佢就去咗日本，跟住去到夏威夷，
佢就將自己嗰啲辮就剪鬼咗，就梳個花旗裝，咁啊走咗去個影相館度影幅相。咁唔知係因為佢太靚仔啦，個影相鋪竟然將佢張靚仔相擺喺個櫥窗度，咁就俾清朝嘅密探發現咗，即係發現咗呢個梳花旗裝嘅呢個就係孫中山啦。咁啊，以後拉佢就用呢幅相啦，咁係咁樣嚟嘅，咁就好神奇。咁啊，所以咧佢就結果就捉咗入去之後咧，結果就老師救佢出嚟之後咧，佢第一封信就寫俾歐鳳慈。咁你就知道佢兩個人嘅關係。呢封信好重要，呢封信佢係回顧翻佢成個革命嘅事業，即係早年點樣同興中會啊咁等等嘅嘢。咁所以呢個係，所以佢倫敦蒙難之後第一封信居然係寫俾歐鳳慈。你睇到佢兩個人嘅關係非同小可嘅嚇，咁即係有段咁嘅嘢啦。咁啊，另外嚟講咧，就廣話咧就佢同東話唔一樣嘅，因為東話咧佢嘅總理咧係各行推選嘅，而廣華咧係地區性嘅，好係過癮嘅。一個係行業，一個係地區。佢係地區嘅有代表嘅，譬如話深水埗唔知有兩個，油麻地兩個，紅磡一個咁，即係諸如此類。即係嗰個唔知叫油麻地六約定乜鬼嘢。咁於乎咧就係每個區就自己選一個代表出嚟。咁但係當然啦，大家留意到啦，呢幾個牌匾好有趣嘅，一個就係深水埗街坊。一個咧就油麻地豬肉行，另外一個咧就旺角染布店。當然最有趣就係旺角染布店啦，因為咧大家會留意到咧周邊嗰幾條街，洗衣街、染布房街、白布街、黑布街，全部都係同染布房有關係嘅。咁所以你睇到呢個牌匾，居然就係佢哋送俾廣華啊！咁所以好有趣。咁呢度睇到咧，呢個就係即係睇個地圖，睇到佢位置喺邊度嚟啦。咁另外嚟講咧，就又有呢個機器洗衣局1902年規模宏偉，設備齊全，工場面積4萬方尺，職工100餘人，係錦誇廣久乾洗業備組即係保證唔甩色、唔走樣，哇！真係犀利即係睇見機器洗衣局。咁所以洗衣街就咁樣嚟。咁所以即係嗰頭啲街全部都係黑布街、白布街，全部都係呢啲嚟嘅。咁所以呢度有個牌匾係送俾廣華嘅，咁所以呢個幾有趣嘅一樣嘢。跟住咧就講呢位仁兄啊，呢個仁兄咧叫陳炯明。咁陳炯明咧就因為呢個都係無意中俾我喺廣華喺東華嗰度發現到佢幅相。呢幅相好得意，因為一般嘅人嘅相咧就係正面嘅，佢唔知點解咁鬼死幽默，好似笑笑口咁。咁呢幅相咧就係即係好特別嘅，真係好特別。咁佢咧就係廣東省嘅嗰陣時係粵軍總司令同埋廣東省省長啦嚇。咁呢個啦嚇，咁當然啦，東華就擺咗後樓梯嚟嘅，急公好義。咁呢個就大家知道陳炯明係邊個啦嚇。咁佢同孫中山就真係即係敵人嚟嘅嚇。咁因為大家知道咧，其實大家嗰個理念唔一樣。孫中山又要堅持北伐，陳炯明咧就話要聯省自治，就反對北伐。咁其實就大家兩個人嘅理念就唔一樣。咁但係最糟糕嘅咧都唔緊要，但係最慘咧就係去到1921年啊、22年啊、21年啊。咁咧就結果咧就係佢哋結果咧就係兵變啊。當時孫中山就喺個總統府就喺觀音山，即係喺越秀山。咁最後咧就佢就兵變，咁結果咧炮打觀音山。咁最傷嘅咧就係宋慶齡喺走嘅時候流產，其實就係國仇家恨，所以咧就對呢個陳炯明之後就要討伐佢。咁通常之後咧就陳炯明就加多個名嘅，叫做陳奕炯明。即係我哋中國人好興呢家嘢嘅，咩即係汪毅啊，即係呢個陳奕，陳就一定奕㗎啦，因為佢係作反，佢係叛逆。咁佢係做過廣東省長嘅嚇，即係應該係都係佢炒咗佢之後就俾伍廷芳做，但伍廷芳做咗好短就過身㗎啦嚇，咁就所以佢就做過即係廣東省長。咁
呢度啦又有趣嘅，又係俾我喺歷史博物館嗰度俾我發現一啲咁嘅嘢。陳炯明死咗之後擺咗喺邊咧？東華義莊。東華義莊好多人喺度擺過嘅，即係發現啲即係好神奇嘅，即係蔡元培喺度啦，唐紹儀喺度啦，朱執信喺裏邊。朱執信係好神奇嘅，我最初唔知嘅。我見到朱執信個女咧係寫過一大段嘢咧，嗰段嘢係冇 publish 嘅。有人俾我睇過，就發現佢原來死咗之後，佢喺虎門嗰度俾人哋殺咗之後，唔知點解遺體會運到嚟香港，並且擺咗喺東華義莊。咁啊，收尾大家知道廣州有間執信中學啦，咁啊非常出名嘅學校。咁啊，其實佢應該個墓都就喺嗰度嚟，咁就係即係亦都係孫中山嘅一個左右手咁樣樣。咁啊，所以你睇到咧就係好多啲咁嘅即係恩恩怨怨嘅嘢啦嚇。咁呢個咧就係單于人同兩個大總統，一個叫做馮國璋，另外一個咧就叫做徐世昌。呢兩個人我諗大家都好陌生。咁啊，馮國璋咧就係大家知道啦，就係民國成立。孫中山做咗2個零月嘅臨時大總統，跟住就俾咗袁世凱。袁世凱就做到1916年，就佢話要稱帝，跟住冇幾耐就死咗。佢死咗之後就嚟到黎元洪。黎元洪係一個好神奇嘅人嚟嘅，因為佢唔係北洋系統嘅。咁啊，佢係武昌起義嘅時候俾人推過去做領袖嘅啫。咁啊，黎元洪做完之後咧，就輪到馮國璋做。咁啊，馮國璋咧就係軍校出身嘅，應該係天津武備學堂，所以佢真係正規嘅軍人出身，就跟袁世凱出身嘅。咁就呢度全部北洋系統噶啦，無論馮國璋、徐世昌都係跟住袁世凱嘅。咁所以袁世凱即係所以佢哋北洋嘅系統就個勢力好大。咁啊，佢做嘅時間就好短嘅啫。咁但係點解佢會有個牌匾會送俾東華咧？咁當然係有段古啦。咁呢個咧就係又係呢樣嘢啦。1917年天津河決成災，廣州九善堂來函請發起籌賑，本院先在救災存款項下撥通用大洋5000元，建會災區散賑，並設法籌款接濟。咁我諗呢個咧就係同呢個有關係嘅，因為當時係天津嘅呢個就水災啦，變咗係即係就救咗呢單嘢。咁啊，另外一個咧就當年嘅東華主席就係唐日川啊，大家留意到有蔡昌啊，蔡昌就係呢個即係大新公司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徐世昌啦，咁啊即係馮國璋做完就輪到徐世昌做。徐世昌係做得稍為長少少嘅，呢個就叫急公好義。咁啊，佢咧就係讀書人嚟嘅，佢都幾神奇嘅，佢係進士嚟嘅嚇，即係好有學問嘅。咁亦都係跟隨呢個跟袁世凱起家嘅。咁啊，佢亦都係辛亥革命嘅時候咧，佢就係派咗徐世昌去鎮壓呢個革命黨。咁啊，所以佢咧就又識帶兵嘅。咁啊，呢個人據說係好識做人嘅，即係佢係完全所有人都唔會得罪嘅。咁所以即係佢係最識做官就係佢噶啦。咁所以佢又做到佢稍為長少少嘅，由1918做到1922年。咁啊，咩事咧？咁應該就係呢單嘢啦。呢單嘢亦都係等於洛克嗰單嘢。因為洛克嗰單嘢唔止係山東嘅，呢度有直隸即係河北啦、河南、陝西、山西話特大旱災，直地千里，哀鴻遍野。其災況與40年前嗰次慘絕人寰嘅丁戊奇荒有驚人相似。咁你話死唔死啊？成日都係咁樣樣嘅，即係你話嗰啲災即係災荒多到咧不得了。咁所以呢次又賑災啦，咁所以大總統咧又有嘢即係送個牌匾過嚟啦。咁啊，山東省喺北五省災情之重，僅次於直隸等等。睇到呢樣嘢，咁即係你睇到每一次嘅牌匾都係同一個災難有關係嘅啊。咁啊，當年嘅主席就係李亦梅啦。李亦梅係邊個咧？李亦梅就係李升嘅細佬，李哲嘅仔。
但係之後灣仔喺度李節街啦嚇，因為佢李節其實好鬼多地嘅，買好多地，咁啊呢個即係李業梅差唔多佢嘅拉仔嚟㗎啦。咁啊呢個差唔多最後一個同大家講啦，呢個就係義氣可封。正話你哋提到嘅咧，全部都係天災。咁呢個咧就唔係啦，呢個就係即係呢個抗日有關嘅。嗱，我哋知道咧前後有兩場嘅淞滬抗戰嘅，一場應該就係1932，另外一個咧就係1937。咁啊，其實兩個都係一個係接住盧溝橋事變，跟住就到上海。呢個咧就係接住918。918大家知道啦，日本人就係即係呢個藉住所謂柳條湖發生嘅一啲嘅事，咁於是乎咧就即係打中國。咁啊當時咧就係張學良咧就係東北軍嘅首領啦。咁啊因為佢個爸爸就其實都死喺日本人手裏邊嘅。咁啊張學良，但當時張學良咧就唔喺東北嘅，佢喺北京。佢應該嗰晚係陪緊何東同埋何世禮，因為何世禮係跟張學良嘅，就好似睇戲睇緊梅蘭芳做戲。咁然之後佢就收到通知話，即係918日本人咧係突襲呢個東北。咁啊張學良咧就下令係唔好抵抗。咁啊呢個其實已經證實咗啦，因為之前成日都話係蔣介石係下令唔好抵抗，其實唔係，係張學良下令唔好抵抗。因為張學良晚年佢講過好多次啊，呢個係我落嘅命令，同蔣總統無關。咁呢個事實亦都喺蔣介石嘅日記裏邊亦都好清晰記載咗，佢係後尾先通知佢嘅，唔知道嘅。好啦，咁啊然之後日本人918打東北，跟住佢就喺上海又挑起另外一個事件，呢個咧就係第一次嘅淞滬抗戰。咁啊當時嘅抗戰嘅咧就係主要就係蔣光鼐同埋蔡廷鍇。咁啊我哋睇下呢個咧就係當年嘅就係總指揮就係蔣光鼐啦嚇。咁啊然之後咧就係嗰個主要嚟講就係廣東嚟嘅19路軍。咁呢個就係蔡廷鍇係即係佢主要嘅負責人啦。咁啊當時咧就同日本人打咗一段好長一段時間，打得好激烈嘅。咁呢個就係128嘅淞滬嘅戰役。咁啊呢個即係指揮系統啦。咁啊呢個就係上海打，呢個係第一次嘅淞滬抗戰。咁啊睇到一個就係蔣光鼐啦，蔣光鼐好似係東莞人，如果我冇記錯嚇，東莞有佢嘅紀念館嘅。咁另外一個就應該係蔡廷鍇，好似客家人嚟嘅。咁啊當年咧就依家保留咗相當多相嘅，我諗當時係啲外國記者影嘅。咁啊當時咧就係響，因為上港有租界啦，租界嗰陣時仲未有事，主要係打即係當時就係打呢個即係中國控制嘅地方，控制嘅上海。咁啊呢度咧係有段喺徵信錄1932年嘅東華徵信裏邊咧就係記載咗呢件事。4年上海慘遭兵閃呼喚拯救，函電交馳，先行捐資助陣，並蒙德各界人士慷慨捐助，佢先後籌得款項41萬餘元，當即回交上海廣肇公所代為散賑。其難民過港由院遣送回籍者共計16000餘人，每人除給予船票外，並給予食宿費2蚊至自費2元至4、5元不等，視其道途之遠近而異數其數多寡也。所以你睇見當時咧就係東華兩方面啦，一方面去賑災啦，二方面亦都有啲人要翻嚟嘅時候咧，佢亦都係俾船飛費佢哋，仲要俾埋即係一啲錢佢哋，就俾佢哋翻去原籍。大家留意到咧，係隔離呢個咧更加值得大家留意嘅就係籌捐東北難民救濟會。其實嗰個時候已經係即係918之後，東北已經係即係好多難民，所以其實
如果你再睇翻東華嘅 record 咧，你發現喺1911年嘅武昌起義咧，其實咧武昌起義咗冇幾耐咧，其實即係呢個朝廷咧就派兵嚟到鎮壓嗰場仗，叫做陽夏之戰。其實係死咗好多人嘅。咁啊，東華咧喺根據 record 咧，東華又去賑災嘅。咁所以即係東華個賑災唔定止係呢啲，佢哋叫做冰災啊。呢啲係即係冰災，就唔係天災。咁啊係冰災。咁所以你睇到佢哋東華嘅賑災咧，其實係各式各樣嘅災都有。咁其實你睇翻成個中國近代史咧，即係如果即係認識到咧，你知道即係東華喺呢方面嚟講係真係功德無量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咧，作為東華嘅總理咧，每一個人都應該認識呢個歷史，佢會覺得好自豪嘅。因為即係你第一方面覺得好自豪，二方面覺得個擔子好重，點樣可以將呢個善業繼承落去？哇！你睇翻以前東華做嘅嘢，你真係不得了嘅，即係無論係天災，無論係人禍，無論係冰災，即係幫過無數咁多嘅人嚇。咁呢個咧，即係同埋你喺民國一段好長嘅時間裏邊，一個無政府狀態，廣東其實都係靠即係東華同埋廣州嘅善堂，即係大家合力去即係做好多嘢。其實咧係非常之好難得嘅一回事。好啦，今日咧就係好似講到呢度啦。好多謝大家。